我甲乙丙丁，你個無勁更新人貴，玄學渣。玄學渣。OK，我哋翻到嚟我哋嘅 Section 2啦，咁樣。咁啊，頭先就同阿方丈就講咗就係究竟領航者塔羅係大概係一樣咩東西啦，跟住之後點樣去接觸啦，咁樣。咁我哋Section 2咧，咁啊我哋會講啲乜嘢咧，咁樣。咁因為喺即係喺正式我哋拍攝之前啦，咁都同阿 Juju 有傾過 WhatsApp 啊，大家傾下偈先嘅。咁我發現咧就係方丈咧份人咧唔係好小氣嘅，咁但係咧就心裏邊咧就有好多情感啊。係啊，咁啊有好多idea 啦，或者係一啲想法咧，都好想即係我哋傾偈嘅時候都會分享下咁樣。所以我覺得譬如話我有某啲位嘅，我哋都可以即係可以喺呢度又再傾下偈咁樣講多啲啦。咁頭先講到就係話當初接觸塔羅啦，咁就係由問卜者嘅身份先啦，係啦，咁就一路課到去個位就係，不如自己學啦，咁啊，跟住就學識咗咁樣。咁其實對於你嚟講，如果你去 keep 住去有去睇，跟住之後去自己去學，咁即係話呢件事對於你嚟講，其實都有相對嘅重要嘅。即係譬如話，你喺呢個塔羅嘅過程裏邊，譬如話你自己會唔會經歷咗啲乜嘢，令到你即係會繼續想去發展去了解呢件事咧？因為好多人就係我問完一次半次咁咪就咁樣過㗎啦嘛，人生。點解你會去繼續去了解，會想再知多啲咧？我覺得咧塔羅牌啦，所有靈性工具啦，我覺得尤其我而家呢副領航者塔羅牌接觸得耐，我覺得好似照鏡咁樣嘅。想當年啊，點解會去接觸咧？咁其實當然係抱住好奇嘅心態啦，睇下係咪真係占卜可以俾到意見，我去幫助我去解決問題咁樣咧。後來我發現個重心係原來我對自己嘅自信心唔夠喎。亦都後期有段時間係太過依賴占卜啊！你占卜話咩我就信㗎啦，占卜叫我今日唔適宜出街我就唔出街咁樣㗎啦。其實咁樣都唔好嘅，但係我覺得呢啲係階段性啦。到後來慢慢耐咗啦，到自己開始學習嘅時候，咁塔羅牌本身都係一副工具嚟嘅啫，佢冇咩神奇嘅能量喺入邊嘅，佢係一副工具嚟，一副工具係嚟輔助你咁樣咯。正如而家好似 AI 都係人創造出嚟嘅，咁係 AI 係輔助人咯，但係我哋都唔應該過分地依賴 AI，咁就對自己會冇信心咯，冇咗一啲自己嘅批判性喺度咁樣咯。我覺得塔羅都係咁嘅。咁譬如話你講到有一個情況就係你曾經有段時間好譬如話我占出嚟個答案話，哎呀今日唔好出街啦，你就唔出啦。但其實呢樣嘢好似相對都好普遍會發生喺問卜者身上喎。多㗎，唔少㗎。咁由你本身喺呢個角色去到而家做咗占卜師，你又係同樣面對翻client又同你可能以前嘅情況啲相似，咁你係點樣去幫佢哋咧？嗱，我覺得咧，可能有啲事實啦，我哋事實本身可能係未必容易改變到嘅，甚至抽咗牌出嚟反映個事實，未必係我哋好想聽到嘅結果。但係無論個結果係點咧，我哋嘅心態係可以改變㗎嘛。今日出街，你可能唔知點解喎 check 出嚟係今日天氣凍啊，你都係身子弱啊，你出街係容易會吹親嘅，會傷風嘅，咁冇計㗎喎，你着厚啲衫出去咯，咁都係會。咁如果你真係唔好俾一啲嘅占卜嘅結果影響到你平時日常嘅生活啊。如果你預咗凍嘅，你着兩件褸咁樣咯，你需要出街就需要出街㗎啦。你可以做一啲行為嚟趨吉避凶咯，我會咁樣睇。塔羅牌其中一個好有用嘅地方，我覺得除咗個個都會話係預知未來啦。我覺得兩樣嘢我會比較深刻啲，一嚟就同大家一樣啦，想趨吉避凶。第二咧，我會覺得係可以用嚟 check 翻一啲以前嘅過去嘅事情咁樣咯。呢個可唔可以
井多少少咧？呢個我個 partner 有冇出軌？出咗定冇出到？出咗或者冇出到咁樣咯。即係出翻之前嘅可嘢。以㗎。哦，佢之前個對象斷咗未啊？咁樣咁我個對象之前個對象佢哋仲有冇藕斷絲連啊？咁樣係睇到嘅其實。哦，OK，呢個都係咯，通常啲人都會追住問之後會佢打咗點啊 Covid 嘛針未啊？打咗冇打？咁有啲牌好明顯噶嘛，打咗定冇打咁係一個好直觀嘅答案嚟嘅。啊，係咯。咁多唔多可能係翻嚟係咁問你同一條問題嘅人咧？佢哋好興咧，將客人們好興咧，將一啲問題包裝咁樣嘅。咁其實你嚟嚟去去都係同一個詐騙電話，但係用唔同 number 打嚟嘅。其實咁樣係唔好噶，我覺得。咦，我個對象呢個月會唔會同我一齊賭啊？或者再包裝下啦。咦，我個對象呢個月會唔會主動約我出去呢？我呢個月會唔會收到我對象嘅 message？我呢個月會唔會收到我對象嘅電話？咁嚟嚟去成卡嘢同你講呢，係個可能一開波個結果機會比較渺茫啲啦，或者直白啲嘅，你個對象未必對你個心儀對象未必對你有興趣咁樣啦。可能你做好多嘢呢都整定嘅，未必係個改變個力度未必有咁大咁樣，係啦。哦，咁你會唔會踢穿佢？我哋呢啲係專業嘅服務嚟嘅，我會好呢個位，我會好婉轉咁同佢講，可能現階段唔得喎，可能我哋試下3個月後再睇翻，因為塔羅咧一般係睇3個月至半年嘅，我自己偏向越近越好咯，3個月咁樣。例如而家出街時候係6月或者7月咁樣，咁6月啊或者7月會係個對象同我發展會點呢？8月睇一張，9月睇一張咁樣。哦，即係咁我好似想點都要甩到張好牌為止啊！唔係啤牌，唔係賭聖，你唔係鋤到個紅心煙出嚟嘅，我覺得唔係咁嘅。係咯，但係好多客人可能會，某啲客人可能會好想抽牌抽到佢啱聽嘅答案咁樣咯。因為人一般咧係比較唔想聽啲負面嘅嘢啦，就算係一啲赤裸裸嘅事實，如果唔係咁符合自己嘅期望咧，咁都會有啲抵觸嘅。一開始嘅時候，難免嘅，我覺得係嘅，都係嘅，要接受到都係需要啲勇氣嘅，有時候要嘅，絕對要。你嘅身份由一個問卜嘅去咗做一個占卜嘅，咁譬如話有冇一啲建議可以俾翻大家，如果想去做問卜嘅時候，一啲嘅 basic 嘅，你覺得禮儀上面或者係啲重點可以提一提大家咧？即係有啲嘢唔好做啦，或者唔好，好似頭先講嘅，唔好同一條問題係咁喪包裝成為唔同嘅問題，但係為咗去甩嗰張牌出嚟啊咁樣。我發現咧好多塔羅小店都會話一啲問卜嘅禁忌咁啦。我發現我自己冇出呢一樣嘢咁樣。我自己冇出一個咁樣嘅 post 問卜禁忌咁10樣嘢唔好做咁樣。我反而冇嘅。但係我覺得 on and off 你會提翻個問卜者，呢個問題你好似頭先問過，你重複問咧，啲牌嚟嚟去去都係話翻，真係嘅，啲牌嚟嚟去去會話翻俾你知個答案咯。因為塔羅牌都係一種 data 嚟嘅，我覺得係。當下唔得，唔係咁成事，就係唔係咁得，唔係咁成事嘅。咁啲牌好多張都反映到出嚟嘅。係啦，你可能3個月後有所改變，但係你下個禮拜嚟問翻咧，再下個禮拜嚟問翻都係差唔多。同埋第一次作準咯。你下個禮拜如果你呢個禮拜問完一啲唔係咁滿意嘅答案，你下個禮拜嚟問咧，好似個答案啲牌面你見到開心啲咁樣，咁其實都係一樣嘅問題，都係第一次作準咯。3個月內短期內係啦。OK，或者係會唔會遇到啲問卜者唔知自己問緊啲乜嘢咧？可以幫佢調整問題，例如有啲問題咧好直白嘅 yes no question， 或者如果佢問一啲好虛泛嘅，我會幫佢重組翻佢個問題。你試下咁樣問啦，如果幫你組織翻個問題，你咁樣去問 O 唔 OK 啊？咁你諗住呢個問題
我幫你抽牌咁樣，係啦。我即係你會用呢個角度嚟幫佢包翻好，即係有時真係咧行入去一間店嗰度，我就係想問下嘢，但係又唔知點樣問喎，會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噶嘛，呢下係咪先？咁啊咁除咗呢個，即係你譬如見咗咁多人啦，咁喺即係有冇一啲人心上面嘅東西咧？你係見得最多嘅咧？即係通常揾你嘅，通常都係問愛情多，定係問事業多，定係問其他嘢多？愛情一定咧，每個塔羅師都係長期都居多嘅，長期佔首位啊！係啊，我覺得係一啲學業啦、事業都多咯，係咯。我發現大家唔關注健康咁，冇人問健康嘅嘢嘅。健康唔係話唔俾問嘅咩？我覺得問得有技巧啲咯，唔好咁醫學咁樣，係啦。或者唔好你問我生我個人點樣保持正能量啊？有冇啲好具體嘅方法咁樣啊？咁可能幾個 option 俾佢揀，一個 option 一張牌咁樣。你去曬太陽多啲啊？定係你喺室外做運動多啲啊？定室內做運動多啲？定係做一啲靜態冥想嘅東西多啲咧？有得揀㗎呢啲，睇得出邊比較級邊個會好啲咁樣。因為呢個係啦，有啲人醫學㗎嘛，係咯，有啲人就話直接係嗰啲你問健康啊，唔好啦，我哋呢度唔問呢啲嘢，禁忌，即係有啲好 set 得好嗰個高牆好 set 得好高嘅，總之就係你一係就問事，一係就問愛情。你戚起我條筋啊，Luca！我發現咧生死啊唔問噶啦，我哋健康生死賭博都唔問噶啦。係，但係我發現咧，我同一啲嘅同行師傅傾過，生 BB 係有機率問到嘅。哦，即係會唔會生到 BB 咁？會唔會容易懷孕？呢啲嗱，占卜一定係課參考㗎，唔會有100% 準確㗎。但係我可以喺度分享有啲牌咧，如果你啲女士想問抽 BB，女士自身問係最好㗎啦。抽到容唔容易有 BB 啊咁樣咧，有啲牌係中嘅，咁樣擺啊，我哋再放大。例如科日著塔羅嘅3號 Empress 啦，女皇后牌啦，0號 Full Child 啦，好大個 BB 喺度啦，有個胚胎喺度，呢啲牌咧都中嘅。仲有 Fila 都係 BB 牌，好多小朋友喺度啦。嗱，有一張叫做 Preserver， 直情有位孕婦喺度嘅。呢啲就懷孕機率，你唔安全地進行一啲操作嘅話咧，咁仲懷孕嘅機率係大噶啦。係 Lovers 牌又係好，呢個係科日著塔羅牌嘅 Lovers 牌。咁 BB 係點樣誕生嘅咧？透過啲好親密嘅行為出現嘅。咁呢張牌見到兩個人嚟嘅，好親密咁樣攬埋一齊。咁我哋都睇到圖就係逼咗 BB 出嚟咁樣嘅。如果問 BB 嘅話，係有噶，係中噶。尤其皇后牌點解係我想再講多次皇后牌啦，因為皇后係大地之母，係孕育萬物嘅一個象徵嚟，所以都象徵生育啊。係我身邊朋友都有2個中抽到呢張牌。如果問係男定係女，呢個有冇得參考？呢個我唔敢答，我相信有師傅做到。我道行可能唔夠高，呢個我答唔到你。OK，我答錯好慘噶嘛，我唔敢亂咁答嘅呢個。明白。我有用錯啦，你真係做師傅唔好亂講，呢啲亂講嘅說話等我嚟。係啊，咁啊，OK，呢個有趣，因為咧，譬如話 Lover 牌咧，韋特塔羅嚟嗰張好似係冇 BB 嘅，好似係冇嗰個 BB 嗰個圖喺度添啊！我印象中係冇嘅。係咯 ，Lovers 好似真係冇噶。所以呢個係即係牌嗰個設計 design 又唔同咁樣。係喎，咁啊，一般占卜師嚟講咧，亦即係香港啦，我唔講其他國家啦。香港有幾類嘅，咁啊有啲咧就係全職係 slasher 嚟嘅，即係占卜係佢其中。即係叫做咩咧？命理術數啦吓，係佢其中一個生意嘅情況。咁另外有一 type 咧就係全職，即係佢就全心全意就係
經營自己嘅術數服務咁樣啦。咁樣另外一種咧就係有正職，跟住之後咧可能術數咧就係一個叫做放工之後嘅副業咁樣去做嘅。咁你係邊一種咧？我覺得啦，一路以嚟啦，我就一路都有正職嘅，我屬於係第三種咁樣啦。同埋我都係比較唔係業餘啊，我直情係好佛系咁樣嘅。好佛系，即係我冇特別去追求一啲即係可能人哋會去好勤力落廣告，可能1個月2個月先落一次咁樣，跟住吸到一紮客翻嚟，因為我冇乜點加價，可能都比較性價比高啊，我個收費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可能係某一類嘅目標客人會比較多咁樣，同埋好興成日翻兜嚟，老時常出現咁樣。又係你啊咁樣，係啦，又翻嚟啦咁樣，一紮熟客咁樣咯。我覺得就係有正職之後要再做呢件事，其實好辛苦喎。即係因為你全 slash 嘅話，你個時間係平除噶嘛。咁但係其實有正職係會佔用咗你一日入邊一個好大嘅時間噶啦嘛。跟住之後你仲要之後再做嘅，咁你自己覺得會唔會即係如果俾你揀，俾你去選擇嘅話，你會話想會變翻做 slasher 或者係全職去做咁樣咧？我覺得如果將來可以做到全職嘅話，我會想做全職。OK，係因為呢個係可能我做好多份工作啦，我都覺得唔係真係自己我好中意做嘅嘢，我先至會俾到好多精力落去。可能打份工咁樣咧，你都係俾到個責任感喺度咯，但未必係一啲自己好有滿足感啊，好有熱誠去做嘅嘢。但係每次收到 message 有客人想約占卜咯，放工翻去，其實我反而好有動力去做。係啊，即係可能呢件事本身俾到你個意義好大。咁你覺得你係即係因為你咁中意去做，係因為你覺得可以幫到人，定係即係嗰種滿足感？因為以我認識有某啲嘅朋友啦，佢哋覺得係當佢哋如果 forecast 到一個情況，或者解到個真實情況，人哋話你好準嘅，佢嘅角度，佢唔係覺得佢自己幫緊人，係因為我好準，所以我好 high， 係啦。咁就譬如另外一 type 就係因為我真係好想去幫人。咁譬如嗱呢兩種嘅情況啦，咁你會偏向於邊一種咧？咁樣我覺得咧就冇得偏向，我發現兩種我係50-50存在咁樣，我都唔可以話50-50，可能兩種我都係100% full 咁樣嘅。我解釋翻少少啦，我就平時都係做過往幾年都係做一啲 office 嘅工，我後來咧真係都唔錯咁樣啦，但係都覺得好乏味咁樣啊。咁我對上一份工就好跳脫嘅，已經係唔係即係經濟上嗰啲都唔特別去唔係好 concern 噶啦，OK 就得咁樣。我就去咗服務業嘅，喺飛機度飛嚟飛去咁樣嘅。不過都係做咗唔夠好短嘅時間咁樣啦。咁我會反思嗰陣點解我會中意做嗰份工嘅？咁我發現我係中意暗卡入邊咧，發現我撩到嚿餡出嚟啦。我係中意服務人嘅，其實。因為我從來唔會俾客人令到我唔開心嘅，唔開心都係一啲其他嘅因素咁樣啦。但係從來唔會因為客人唔開心，客人扭計都係好似氹 BB 咁樣嘅咋。你知做空服員咁樣咧，客人扭計你肯好多人唔肯跪客嘅，我會半跪咁樣咯。係啦，我又唔會覺得好難過咁樣，我氹得掂你，我好有成功感。係啊，我拆到，同埋我中意拆彈、拆炸彈，我拆到炸彈我係好有滿足感。同埋我服務人咯，我係中意做服務人呢樣嘢咯。譬如嗰份工咧要有 training 噶嘛，嗰陣係成班同學喺度，都好想考到成為空服員咁樣啦。咁我識嘅嘢，我收到嘅 notes 都好願意同大家分享咁樣。我發現我係中意服務呢一樣嘢，唔係搶風頭，唔係懶叻，係我中意 serve 人。咁我發現咧，身心靈啦，
我都唔中意講自己身心靈，我一個占卜師咁樣啦。嗯咁我幫助到你，我會得到滿足感啦。你又喺我度得到啲嘢啦，得到解決方案啦，得到一啲嘅安慰啊咁樣啦。咁我覺得 win-win package 嚟嘅，我覺得咁樣係最好嘅。例如我去做一啲，我去捐錢，我捐完錢唔開心，我唔會捐。係 win 出發點係好，我覺得都唔得。我係好着重呢個 win-win package，我覺得係雙向。係啦。所以其實就係喺呢個占卜上面俾到你嘅滿足感，其實真係好非常之高，我覺得好大。係啊。即係譬如就即係我就唔係占卜師啦，即係我有同人哋玩下啦，但我唔係一個即係出嚟職業或者係真係打正旗號去做呢件事啦。咁但係反而係我喺譬如搞 channel 上邊嘅，咁我可以認識到唔同嘅人，去聽佢哋故事，反而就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嘅滿足感咯。即係變咗就係我可以知多啲人哋嘅心路歷程啊，跟住之後覺得感覺上就係，尤其是可能大家嘅共同語言都係術數，咁好似咧就揾到一啲叫做咩咧，同路人嘅感覺啊。係啊，即係有時候好似都仲係好小眾，即係話你睇呢啲嘢㗎，即係可能啲人會話你玩占卜，你算命㗎咁樣，都仲係覺得好奇怪咁。所以有時候就係咁你又唔明白我當中嘅樂趣啊成啊，咁啊識到其他嘅志同道合咯，我就覺得呢件事都幾開心嘅其實。係，我覺得同你身邊個群體、身邊個圈子都有關嘅。如果你身邊都係一紮玄學嘅朋友，咁就冇人覺得呢樣嘢係奇怪啦。或者就你身邊如果大部分人都係啲所謂 open mind 啲嘅人，咁你都會覺得，咦，原來都唔係咁冷門㗎喎，原來都係，咦，大家都好中意呢一類型嘅嘢，只係個種類唔一樣咁樣。係啦。咁譬如話，咁到而家啦，你會唔會再去學其他唔同嘅工具咁咧？而家仲嗱，我覺得可以我唔會阻止自己去進步，亦都有時間許可、時間精力許可，我都想再學揀一啲我有興趣嘅新嘅工具去學習。係啊，因為有兩批噶嘛，有啲就好中意就係專一樣嘢，跟住就無限深化落去啊嘛。有啲就中意，咩都試下咁樣。我現階段可能會想再將我嘅塔羅知識再深化多啲啦。咁將來嘅話，學多樣有興趣嘅嘢，最緊要有興趣啊。學多樣嘢都無妨嘅。如果俾你揀下一樣去學嘅東西，你會係有興趣學啲中式啲啊，定係都係西式啲嘅咧？我後來發現咧，星座又係一啲好準嘅東西嚟嘅，真係準嘅。我覺得係好有參考價值嘅，所以星盤會係一樣我將來時間精力許可以投放多啲精神精力去學嘅話，會想去研究多啲咯。講開星座咁，因為我都未去到呢個地步啊，即係塔羅都有星座嘅元素㗎嘛。咁領航者有冇咧？我唔跟。你唔跟啊？我唔跟。OK。我唔問，係有嘅，係基本嘅嘢會知道嘅，但我冇特別去跟呢樣嘢咯。但係有時咧，我哋占卜師去睇牌，你都睇到啲牌都顯示到個問卜者個性格咁樣噶啦。有啲風象、水象、土象、火象，佢啲性格係睇得好明顯嘅。有啲問卜者好火爆嘅，你唔使聽。我哋唔講聽佢把聲，唔聽佢嘅語氣，啲牌都見到全部火咁樣，係啦。當下可能佢當下嘅能量係咁樣。OK。例如有啲咩 Anger 啊、Tower 啊咁樣，喂，爆噶啦喎，係啊，好火噶喎，係，好一辣就着啦，着啊，都提醒自己要小心啦。可能呢個客人就你要婉轉地直接咯，你唔可以太過直白咁樣咯。佢都
你俾事實佢之餘，你都要提供一啲情緒嘅安慰俾佢。我諗呢啲，我相信嗰一類型嘅客人。今日都好多謝你上嚟同我傾偈啊！唔好咁講，多謝你嘅邀請。可以認識到多位師傅，係咪先？咁啊，呢個都係我哋嘅宗旨啦。希望可以令到大家可以有多啲機會喺，即係大家多啲易啲機會去接觸到唔同嘅人啦，包括係問卜者去揾到師傅啦，或者係我哋叫做有同一個興趣嘅，可以認識到多啲大家共同嗜好嘅朋友啦，咁樣啦。咁啊，希望可以日後有其他嘅topic啊，或者係其他一啲事情可以再邀請到你上嚟啦。好啊，可以再傾偈啊。可以啊。係啊。咁好啦，咁我哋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先啦。咁啊，我哋之後仲有其他唔同嘅topic 啦，或者係有機會會再見到方丈上嚟嘅。好，大家期待啦，耶！好，拜拜。